今日係星期日，為表我哋嘅誠意，我哋一早就到場佈置啦。好多謝總幹事 Shadow 帶領物資部 Winnie、Shala 同埋 Ann 喺半個月前已經絞盡腦汁安排大家嘅禮物，目的係想答謝我哋嘅員工一直以嚟嘅付出，同埋送多啲禮物俾長者。亦多得 Alfia 作為今次嘅攝影師，為我哋留下美好嘅回憶，等大家每次睇返呢，都對自己種下嘅善種子有更加深刻嘅印象。而其他嘅員工仲一朝早特登去到長者嘅屋企接佢哋嚟啊！聯歡宴由司儀阿 Wing 同埋 Mitchell 展開今次嘅序幕，而香港關愛會會長 Raymond Sir 就同我哋分享咗，其實各位嘅長者都係我哋寶貴嘅財富，因為員工從服務老人家嘅過程裏面學習到唔少嘅人生智慧同埋道理，而我哋要做到嘅就係發揮厚德載物嘅精神，用愛心去行善積德。等每一位長者都感受到佢哋一啲都唔孤單㗎，佢哋係被我哋珍惜、被關懷。員工 Alfia 設計咗好玩又刺激嘅遊戲啊，引爆全場嘅氣氛，各位婆婆咧都玩得好開心喎。我哋亦都好多謝歌星寶佩如小姐嘅善心，今次又嚟到唱歌俾啲婆婆聽啦。當然唔少得阿 Sir 嘅關愛好聲音同 Baby 一齊合唱啦。其中一位婆婆同我哋講，佢一年裏面最開心嘅日子就係今日。咁簡單嘅一句說話，令到我哋所有人都感到無比嘅感動同埋欣慰。因為我哋明白，長者們最需要嘅唔係淨係一餐飯、一份禮物，而係一份真心嘅關懷，係一份能夠觸動心靈嘅陪伴。如果你都想為自己人生開創充滿愛嘅一頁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嘅頻道、點讚同埋分享。有你嘅支持，係令到我哋更加有正能量，繼續幫助更多有需要嘅人。